今日食沙葛，佢清甜爽口，用嚟清炒或者配上肉都好好味㗎。搣咗沙葛皮之後，將佢切成自己中意嘅形狀。我今次將佢切成薄片。今日買咗一啲蝦，剪咗蝦鬚同埋半個蝦頭，挑走蝦腸同埋沙囊，洗乾淨，擎乾水之後，用少少鹽醃佢15分鐘。燒熱個鑊，將啲蝦放入去，兩邊煎香佢，煎到啲蝦變成紅色，形狀好似一個英文字母 C 字，咁就可以喺鑊邊蘸少少燒酒，再加入幾片蒜頭，將佢翻炒均勻，就可以將啲蝦夾咗出嚟，留翻啲蒜頭同埋油喺個鑊裏面，加入沙葛。翻炒均勻之後，用少少水將佢煮軟身少少。你睇，剛才用少少水已經煮咗好多水出嚟㗎啦。用少少糖、鹽、豉油嚟到調味，將啲蝦回鑊一齊煮1-2分鐘。最後加入一紮蔥，加上少少胡椒粉，再開大火收乾個湯汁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呢個沙葛炒蝦仁清爽鮮甜，好好送飯㗎，你哋都試下啦。